係出色警察，見人就咬，見人就打，不幸咧俾查開槍打死咗啦！一陣間咧呢個就係趙聰賢，一陣間咧就我哋咧就去拖去珠海火葬場燒咗佢。陰公喎，年輕有為，想搏出頭啦，就俾人用槍打，用賊仔打死咗啦。我咧今日嚟拔河俾市民啦，拜晒佢，轉頭車去珠海燒咗佢。嗱呢個各位市民呢個咧就係出賣階層嘅擦鞋社團樣樣都出賣市民，係唔係為窮人做事嘅？呢個就乾彩行做得陰質嘢多，就病死咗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俾市民拜祭佢，轉頭咧，我哋就車去珠海燒咗佢，得到報應嘅乾彩行，報應啦！OK。